準備啦，做啦！阿師傅有頭具啊！好啦，做咗好耐嘢，model 㗎啦，我而家做緊㗎啦，影緊㗎啦，影緊㗎啦，影緊㗎啦，吹咯！佢錄埋音㗎，錄埋音㗎。係啊，錄埋音㗎，係啊，又上 YouTube 㗎。阿冰切蛋糕，快啲啦！Happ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Bang Bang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今日食多兩件黃牛啊！開唔開心啊？點解真係唔叫阿爸爸靚仔啲啊，靚女啲啊？你話啦，你講啦。佢啊咁自然美喎。啊，自然美啊！啊。有張咩字啊？有張紙嘅。撩出嚟啦，用個尾。用我呢個尾啊。咁樣你撩出嚟先。唔係啊，你有膠紙黐住嘅，膠紙嚟。哦。不過我唔知呢樣嘢，我冇摸過呢樣嘢，唔知點搞。我嘅。啊！你講得好嘢嚟喎。啊！真係舒服呢個位置。可以開翻我呢度。而家影相，而家啲電話影相靚過人嘅，然之後。係咩？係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㗎。係。即係比你真實仲靚㗎。而家。咁樣搣開佢先攞。係叫阿英記英落幾隻碟上嚟啦嘛。阿英落幾隻碟仔俾我。好。誒，包你喎。奶油包。豬手包。喺呢度。豬手包。哦，我包。攞數運頭，數運頭。4、6、8、10，咩？你用豬扒包奶茶。可以食一個月費啊！我都我都有咗。咁唔客氣咯喎。係啦，生日快樂啊！多謝，身體健康啊！好。上晝開啦，上晝啊！年年都同你哋一齊就開心啊！我今晚一齊多謝。我咧就今晚啫。想買蛋糕。今晚冇你嚟份啊嘛。我兩條啱嘅人我都未有啫。你變有一個蛋糕㗎。係啊。今晚有一個蛋糕。黃牛喂你。真係好玩啊！我又去啊。係啊。黏頭咁樣係。係啦。大鑊啊！真係。你都未切。唔係啊，唔到啊。咁咪唔識切啫，咪切咯佢咯。嚇？有呢個先啦。對方個老公話。陣先啦。所以而家要交嘢啊嘛。哇！大鑊啊！開埋㗎。係啊，而家都唔見得大條一攞咯。上年生意咬唔得㗎。唔係嗰單嘢啊。係啊。唔係嗰單嘢啊。唔係講呢度。唔係講嗰隻嘢。唔係講我嗰單嘢咬唔得㗎。食兩先啦。我認你食嘢啊！更加未搞掂。未掂啦。咪發展少少。咪發展少少。未發。未。即係你冇交。冇。用咗佢，我跟開佢咯。係啊，唔知我未復來啊。有冇仔呢個年紀嗰度食下咧？冇啦，搞嘢。所以牛兩個都食兩個口嘅。我慢慢啦，大家佢哋唔少呃兩間啊！佢哋，你睇我講，辦咗事亦都仲有嘢去做嘅嚇，驚死佢冇身去舒服。我已經上咗啲咩樣啊？都唔成。咁都知咩？
鐘井嗰種唔知乜鬼嘢。誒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俾埋叉你啊！哎呀，真係 very good。冇叉用啊！係啊，即係夠叉。阿冰，唔該晒。你個工作開始啦。攞住少少力切啦。咩切啫？咩唔識切啫？唔識切係煮飯，煮咩飯啊？擺低球包。擺低球包啦。燒住先。唉，你真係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我點講？係啊。因為我驚跌咗又跌個皮股喎。墊住佢咯，跌咗個皮股。咪食好佢咯。我哋話你話面仔出嚟先。唔係，你一路一路切出嚟啦。唔係啊，跌啦。邊來啊？唔係啊，攞個一樣啫嘛。執包嘢出嚟先啊！我哋。咁咪得快啲。我執包全部啲嘢出嚟先啦，咁樣執到。咁我嗰陣時都台面係啊，有乜所謂啊？邊個煮飯叻㗎嗰度啊？嗰度啊！你仲整？係啊，我真係試過死啊！係啦。係啊，用啊！嗰啲生果唔攞過嚟先啊！攞過嚟先，然後跟先生果啊！係咁嘅方法㗎。佢有沙嘅原來，喂。係啊，佢有喎。佢有沙嘅。係幾鐘嚟買啊？有未啊？有支翻嚟啊？係攞嚟嚟。幾好啊？係啊，你不好呢啲得嘅，有啲多有啲少少。快㗎啦！好難啊！你明？佢用咗嚟。係啊，要快啲食添啊！要快啲。啲唔夠啊，再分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一斤斤不嚟食一。多食飯㗎嘛。唔該。有差。好啊，有差喺度啊。夠唔夠？份呢好多有差，夠唔夠啊？有有差㗎，有差。我哋佢自己用膠叉㗎。膠叉嚟嘅。有膠汁啦，不過唔係咁嚴啊啦。交叉咁真係。難嚴。好，夠唔夠？夠唔夠？嗱，自己嚟啦嚇。係啦，冇啊，出聲，睇夠唔夠先。嚟。多謝冰姐。唔係多謝我，多謝超。